未飲過或者唔知道格魯吉亞酒嘅朋友，呢個課程係為你而設嘅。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 ，Kelvin 會輕鬆淺白咁為大家介紹格魯吉亞酒嘅特色同埋獨特之處。課程裏邊仲有品酒嘅實用知識同埋最新嘅格魯吉亞酒單介紹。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經已上架，唔好等啦，即刻開酒！5月30號前仲有限時優惠，2款2送1套餐任你揀。A 餐買任何2款送1支 Shultman 嘅 Kingsmarali 半甜葡萄酒，原價128蚊。B 餐凡惠顧300蚊以上，送 Kelvin 嘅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課程，價值美金18蚊。另外，如果單購呢個課程嘅，就會送你 eShop 100蚊嘅換領券。查詢或訂購，馬上 WhatsApp 俾我哋85291660926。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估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好，我係個 Hello， 大家好。こんばんは。すみません。Simon 的老師教。啱啱。我有個祭物係阿里加多。OK， 好，歡迎各位。話久違了啦 ，long time no see 啦，西門吹水啦，咁就係。我以為你係呢條友太麻煩啦。點解？次次上嚟咩啊？都唔知講啲咩咁樣。話講一樣嘢，叫咗講第二樣嘢。而家可能我哋話就話講呢個濱崎真水，而家唔知講下，講咗呢個Odyssey 又唔頂咁樣，點知我講 Odyssey 你講咗一集噶咯，我未，我有講一集，係啊，我陣間睇啊，我今晚就去睇。其實好睇，係啦，跟住就做下啲功課咁樣。因為我見到咪就嗱，首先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啦。OK，咁啊就我係 Kelvin 啦。但因為呢條片唔知阿 Simon 會唔會呢個你個主場咧，仲要介紹？要㗎，咁啊，因為可能有啲朋友係冒你嘅名，或者可能有朋友係冒濱崎真水嘅名入嚟，以為有濱崎真水喺度。係，話唔定一陣間留言區佢真係一陣間亂入咧。我正想同你，佢可能會有聽喎，因為佢係識聽廣東話嘅，即係好似係佢直情香港人。其實我點解會知嗱？因為講一樣嘢，我點解會知道佢嘅存在咧？識得嘅，即係其實就唔係影迷嚟嘅，影迷。咁我其實係幾時有一次有個朋友就screen cap 咗啲嘢俾我喎，咁無端端 WhatsApp 俾我。screen cap 咩咧？就係話説佢喺唔知自己嘅 thread 定乜嘢話，佢想學廣東話。然之後你睇利世民頻道啊，呢個人嘅廣東話好正。我話搞錯，我明明時時都講，明明時時都講錯咗嘅喎，點解會咁樣嘅？咁然之後我就話唔係，即係佢意思，佢唔係話利世民嘅廣東話好正，佢話利世民講廣東話時好正，你明唔明啊？個好正唔係講你嘅廣東話。係講你講廣東話好正咁樣，咁啊濱崎老師有冇去揾到你咧？佢喺我 Facebook 留嘅。咁你作為一個禮儀之邦，你應該即刻邀請佢，即係同佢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咁樣嘛，係嘛？即係我就係話我份人內向咯，唔係太咁即係主動咁樣出擊。係你跟住咧，緣分到啦，係啦。冇啦，冇跟住冇下文啦。嗱，我覺得各位網友即係你想有咩下文嗱，各位網友希望即係我覺得
我覺得應該大家一齊要敲碗嚇，因為咧就阿李世民老師咧，原來同阿賓奇老師咧係都係叫做有一個網上嘅交流嘅 ，OK， 咁啊精神上邊嘅互動係啦，因為咁樣嘅，因為我哋講呢個話題咧，即係我哋應該係咪？因為即係 Simon 作為專業嘅媒體主管係咪？我哋一定要請翻當事人出嚟去現身說法噶嘛，咁樣先係合乎一個道德嘅，即係媒體嘅道德噶。嚇！我哋有責任嘅，OK， 咁我講 Donald Trump 又要揾佢上嚟喎，應該㗎。想喂，真係 ，it's fantastic，it's fantastic，OK 咁樣係啦。Great show，冇錯。好啦，嗱，所以嗱，先再澄清，我哋今日咧唔係嗱，大家唔好咁興奮，我哋係。即係有人睇我講 Donald Trump 係啦，我哋唔係講賓奇真帥，我哋亦都唔係播賓奇真帥 ，OK？ 嗱，咁你即係大家冷靜少少。可能好睇過添。咁呢個好睇過，梗係啦，一定㗎啦，係一定㗎啦，係啦，冇錯啦。咁咧就係啦，都介紹咁啊 Simon，OK？ 咁啊 Simon 當然係好出名啦，係咪？呢度唔使多介紹㗎啦。因為我唔知條片會唔會喺 Simon 個 channel 出翻啦，咁我係 Kelvin 啦。咁我哋之前咧就抱不定期咧就會約下吹水嘅，咁但係咧就比較係我責任嚇，咁啊比較唔定時咁樣啦。唔係我呢幾個月都周圍飛嘅真。係啦，你又齋埋周圍飛啦咁樣，大家聽嘅 channel 有時都有啲分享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我突然間諗下，因為即係近排好多話題咁樣，咁即係世界盃後。咁呢個 weekend 又好似鬆動少少咁樣噶嘛，咁因為要即係同阿 Simon 夾時間啦，都係即係爭12個鐘頭咁樣嘅。咁然後咁好啦，咁啊 Simon 就好 OK 喎，約咗時間，咁我就諗 topic 啦。咁我已經諗晒啲好 general，即係諗起 Simon 啲 channel 咁我都會諗下啲咩 topic。咁啊，你又講個中美 decoupling 啦，你講 AI 中美 decouple 啊，講下呢個股市啊，講下呢個經濟啊，講下呢個失業率啦。好 Simon 突然間冷不防彈一句。不如講賓奇真帥咁樣，完全果然係大師兄，真係估到就係食，估到就唔係食神。我真係完全諗唔到呢一樣嘢嘅。即係冇諗過呢個。頭先你仲話我唔知呢單嘢，完全唔知道呢件事。我唔知啦。咁我話哇，搞錯啊！係啊，咁嚴重？係啊，我真係完全唔知呢單嘢。可能我接收新聞嗰個唔知喎。嗱，即係我 friend 係冇賓奇真帥嘢㗎。我個 friend 近期咧，咁最多都係書店嘢啦，跟住就係致癌油嘢啦，即係我喺台灣呢邊。你咁認真嘅，致癌油呢個都係係啦，跟住咁721都有啦，咁然後有啲魚波嘅世界盃啦，係真係冇賓奇真帥喎。咁我唔知係咪關 Algo 事啦，咁同埋。係應該睇下平時睇開啲乜嘅，係啦，我諗都係啦，所以反而嗱，所以咧呢個話題咧，我簡直係即係嗱，我又冇乜點特別做功課嘅 ，OK 嚇，即係因為都唔使點咩要做功課就我驚打唔到字啊，你明白係咪先？你都唔知啦，太多嘢睇啦，你睇你有幾深入嘅啫，大佬啊呢啲嘢。係啦嗱，咁啊陣間咧，所以咧嗱，我做咗開場白之後咧，陣間咧就會大約可能50分鐘都會俾阿 Simon 老師咧就會盡情咁發揮嘅，咁但係我。中間我哋播一播片先咁樣，係啦，亦都好多網友咧，可能係會更加比我更加熟啦。你見呢壇嘢啦咁嘅樣，咁但係我簡單講個背景咧，就係咁啊，賓奇真帥即係 AV 女優啦，咁退役咗啦，咁佢就好活躍啊，退役完之後亦都好多嘅工作，咁啊佢亦都做 DJ 嘅，咁 DJ 亦都喺唔同嘅各地嗰度咧就係做表演，咁咧然後就佢勁喎，咁佢就經已好努力地學中文啦，哇佢直情國語仲好過我咁樣，咁然後咧就亦都攞咗香港身份證啦，咁啊長期都喺即係叫做即係唔同地區，包括香港啦，香港都好活躍㗎，咁又都好多廣告啊成咁樣啦，即係我睇翻佢嘅 Flash 原來都係哇，原來都好多廣告成咁樣，咁啊近期咧有單嘢就咁樣嘅。嗱，咁我讀出佢個Flash 裏邊嘅 post 啦 ，OK， 咁咧就而家呢個 post 咧就其實係咪好爆咧咁樣？可能唔係我想象中嘅爆啦，嗱，即係佢而家轉發就200個 like 就1萬個咁樣，咁啊留言就2000個，就每次有人問佢點解唔揀嚟台灣？台灣唔係好多女優嚟工作嗎？係咪呢個我都唔知喎。其實呢個問題咧，佢心中係掙扎咗好多，掙扎好多呢就唔知點樣講。咁因為咧感覺要説太明白，可能我長講啦。佢話一個日本女優如果長住喺台灣，就價值會變低。咁多女優過嚟，競爭都很大。咁而家講環境咧，台灣就唔係首選。我又怕地震大災難發生啦。咁好彩每次地震佢都唔係台灣，唔係日本。
喂，你哋成日都話中國打過嚟喎，咁我點解要揀一個會打仗嘅地方咧？咁樣，咁啊個人感想啦，亦都唔係話台灣唔好，旅遊啊短期工作就 OK 嘅。嗱，老實講工作咧，嗱呢句我其實我成日捉摸緊究竟邊個位惹嚟一個咁大反彈，係咪呢句咧？台灣店家工資係我現在全亞洲最低嘅，咁我應唔應該嚟台灣呢？咁不如你話俾我知啦，台灣有啲咩嘢俾我發展呢？咁樣，咁咧就咁啊之後就好多嘅網友留言啦，咁樣，咁我講埋呢個 post，咁佢好聰明嘅，佢就話啦，早前嘅言論咧就引起討論，甚至被炎上喎，喂，火力就好似唔係好夠喎，泡麵都煮唔熟。不如咁啦，我請大家就食冷麵咁樣，咁然後咧就仲要整一個廣告，咁啊成件事大致嘅開場白咁樣啦，咁啊即係我就好想問下大師兄啦，點解你會咁有興趣呢個話題咧？我真係估你唔到啊，真係係嗱，即係我第一下睇嗰陣時候，我都覺得，咦，都好坦白喎，係即係唔似平時日本人嗰啲咁樣嘅態度啊嘛，係即係好 direct 咁樣，喂大佬人工咁低，嗱，即係我又咁講。我都有轉貼呢個 post 喺我自己 Facebook 係咁下邊有啲留言都係咁啊，係嘅，台灣人工啊真係低啲嘅。然之後咧又有啲人就話台灣競爭大啊嘛，你香港，你真係成為香港人嘅話，你都係一個話題嚟嘅喎。咁啊呢個又係事實。咁所以我就話啊，即係呢個即係都幾坦白咁啊，同埋都真係有啲經濟角度嘅。因為我見有個留言話，咦你果然係香港人喎，好直接喎，似係香港嘅 style 咁樣個嚇。係咯係咯，即係香港人就係有呢種咁樣嘅直插啊，直插噶嘛，即係同埋即係香港人直插到一個地步就係，我發覺大多數人留言咧，第一句就係戇鳩，即係我明咗閣下嘅立場啦，咁仲有咩要補充咧？嗰啲咁樣。即係香港人就係咁噶嘛，咁佢即係亦都好坦白啦，甚至乎其實喺香港生活有啲做下香港啲代言啊，我唔知佢代言啲咩，好似代言嗰啲找換店，佢真係好難搞嘅。咁但係佢真係揾食，我聽啲人講都去深圳做 DJ 啊嘛。咁我都諗都啱嘅，香港邊度有得俾你做 DJ 啊，大佬？總有夜店嘅。香港冇低夜生活啦，係嘛？仲有。嚟緊好似話唔係喎，好似話呢個我成日都唔撈亂。中國城好似3.0啊嘛，好似嚟緊係嘛？我睇咁好咯。日本城就執笠啦，嗰度變中國城啦。唔係執笠改名。係喎，日本城改中國城，中國城就復咗。唔係咁。總有夜場嘅，我估係嘛？我估咋？但你唔會有人打碟，有嗰種 mood， 有咁多後生仔，你邊度揾？即係香港嘅城市都唔係咁 young 啊嘛。咁都 make sense 嘅。咁啊係，咁啊。咁同埋我就諗嗱，即係有一個即係好現實嘅問題嘅。點解你講即係你話喂做節目啦？咁我梗係想揾下你啦。係。台灣人工係真係低嘅，係咪先？咪除非你做你做晶片半導體咁樣就或者 OK 啦嚇，又或者你做某政黨嘅一啲靚女發言人咁，應該都唔差嘅，應該就嚇。即係如果唔係以上，係啦，我個問題就係，即係我以前都有請過啲台灣同事啊，即係其實我嗰陣時都有一個諗法嘅，就係喺台灣生活，不過就揾香港嘅人工咁就好正嘅。我想調翻轉打岔你啫。其實揾香港人工喺世界各地都好正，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啊，即係9成嘅地方啦，係咪？即係唔計啲最浮誇，你話可能係即係巴黎、紐約、杜拜最5星級就可能係咁，可能要高官先得啦。咁但係普遍如果香港一份人工真係，我覺得係可能8成嘅地方都係好唔錯。即係如果喺嗰個使的話，我覺。其實台灣嘅人工係咪真係咁低咧？咁我覺得就要睇比較咯。係，即係因為而家係講台灣同香港比較，即係你話點解啲人會咁大反彈？我覺得就係其實喺 thread 上邊咧就已經存在已久，就係香港同埋台灣人。唔知點解 thread 就咁鬼死多我哋啲正體中文字嘅 post 啊，或者佢真係排得好準啦。咁香港人同台灣人其實有好多矛盾嘅，我見到。近期書店單嘢人工問題，似乎書店單嘢又係咁啦。其實我又覺得咧，即係
大家如果將即係正如你頭先咁講，將個眼界放大啲咧，其實台灣人工又唔算真係好低。如果真係低，你又唔會有咁多日本人嚟揾食啦，係咪？韓國人嚟揾食啊，馬來西亞人嚟揾食啊，其實即係台灣嘅人工以世界嘅標準一啲都唔低。咁但係咧，你對比香港又真係爭咁橛。不過又咁講，即係其實重點就係香港個人工咁高，可以捱幾耐？係，哇！呢勁啊，真係呢個就係我同阿 Jackie 博士節目咧都有談及過問題。因為我哋上星期講嘅 topic 咧就係講各位幕琴日出咗啦，嗰集節目就係講。01咪做咗單新聞嘅，就係話呢個連醫護即係佢話聲稱有個脫貧三寶，連護士畢咗業都未揾到嘢做，咁呢個好震驚啊！呢個係咪先？即係而家長期都係講護士都係醫護人員點都唔夠人手噶嘛嚇，即係點解可能係會話連醫護都驚揾唔到嘢做咧咁樣？不過嗱，講少少人工，咁大家知道我而家都係住喺台灣啦，都係住即係而家高雄啦咁樣，咁就。完全無論透過呢度認識嘅台灣人啦，呢度即係認識嘅香港人啦咁樣嚇，咁都完全即係完全係理解同埋體驗到嗰個人工嗰個問題啦。即係好平均咧3-4萬台幣咧都係嗰個 average 嘅起薪點。OK， 咁嗱你一睇一困之下咧，你就冇得比㗎啦。咁你而家香港好似你揾2萬都想死咁樣。係嘛？咁2萬都未算冇可能啦，我相信，即係我估咋，OK 咁樣。咁但係好多人2萬都覺得完全生活唔到喎喺香港。咁但係喺台灣經已8萬噶咯，即係接近一個 double 咁樣噶咯，咁所以即係如果你同翻香港比，你就會好自然覺得台灣人工咁低。同埋我估其中點解即係嗰個凸顯咗出嚟就係因為台灣 GDP 增長啊嘛。即係你個面數好勁啊嘛！呢個你有其他節目都有談及多，就係即係可能台灣、韓國都面臨嗰個問題，就係嗰個即係單一產或者叫過分地依賴單一產業啦。喂，台灣 GDP 係13點幾，我覺得嚇死人喎，大佬係咪先？佢股市啊升到又升一倍咁樣，佢幾萬點啊升到上去嚇。咁但係老細就好有錢喎，啲老細們係嘛？咁但係去到前線嘅員工係完全好似唔係好加到人工咁樣。咁呢個知其一啦。咁我估呢個同一少少個文化有關係，即係總有一種咧就想用最平嘅價錢請，即係又要咩？又要馬兒好，又要馬兒不吃草嗰種咁樣嘅少少孤寒心態啦。我估夾埋咁，所以就叫做有一個咁樣嘅台灣人工低嘅呢個咁嘅討論咯。不過嗱仲有個好有趣嘅發現咧，不過呢個就今日唔談到咧，就係話，譬如我喺高雄啦，即係我就覺得啲人即係我越嚟越自卑嘅，即係覺得啲人點解越嚟有錢，一啲嘢越嚟越唔平。係，即係嗰個數字嘅通脹又唔係好高，但係啲嘢又越嚟越唔平。但係咧嗰啲中高消費咧係爆晒棚嘅，跟住你就會咁。我成日同我太太都行，點解啲人咁有錢嘅咧？即係我哋係咪真係檢討下點解啲人咁有錢咁樣？咁我哋有一個可能性，就係因為佢哋好多冇嗰個居住問題，即係屋企地方夠大。即係亦都唔介意同屋企人住，佢亦都有嗰種佢哋同屋企人住咧個麻煩咧就冇香港人咁麻煩嘅，OK 咁樣，咁所以可能你冇咗個房屋嗰個支出就差好遠咁啦，咁樣，咁但係可以去翻嗰個人工個話題嗰度嘅。其實你話人工即係老細出嗰個水平，其實有陣時啲人話一日低老細孤寒啦，咁啊其實全地球啲老細都孤寒㗎。即係可以唔需咁高，邊個會出多啲俾你？咁有啲人就話咁啊，不如立法啦。咁但係你立法，你都有個譜嘅，有啲工你冇得話，即係可以保障得晒噶嘛。你最多都係保障最底嗰陣嘅啫。其實而家真係棘住咗嗰班，反而係中間嗰陣。咁你話喺香港，其實我哋又即係香港係一個泡沫經濟，或者以前嘅日本都係泡沫經濟咧，係咪大佬？咁你梗係有一啲人好有錢，但係你就算喺香港啊，真係你話揾得多嗰啲打工仔，其實一樣，如果要對比，都係買唔到樓，都係一樣覺得哇，即係啲嘢咁貴啊！咁啊講開貴咧，其實而家我有個最新嘅 pattern 啦，我有陣時都會翻下亞洲啦。以前就會諗住，不如去約啲朋友喺台灣。咁我上幾個月即係咁啱就過咗嚟台灣啦，就係我哋蘋果節係咪？
然之後我真係約朋友見，不過我就話唔好去台灣。蘋果展我一完，唔係蘋果展啊，last 好耐嘅。但係我嚟咗嗰幾日之後咧，我轉手我就去咗大阪啦。我話各位朋友，如果見面，我哋喺大阪見。你諗下大阪租一晚酒店，講緊即係好日本啲酒店都係咁啦，都係差唔多噶啦，即係平嗰啲60蚊美金，即係圍起5嚿水港紙。因為美金強啊嘛，係冇錯。咁 yen 就跌啦，5嚿水港紙喎。你喺台灣5嚿水港紙，你租啲咩啊？台北更加唔使諗，乜都租唔到啦，酒店台北咁唔使諗。所以我同啲人講，我唔啦，我以後咧，如果翻亞洲咧，去台灣咧就有嘢做，我就會去嘅。如果冇乜特別嘢咧，大家喺日本，即係明你就可以見到嗰個落差。即係當大家話哇，即係台灣都好唔掂，我話唔係喎，台灣啲嘢貴得好交關。係咩嗱？有需求你先至可以定到個價㗎嘛。但係你話即係人工呢下咧就好弊嘅。我覺得台灣最大問題係乜咧？台灣頭先講你話大企業一係就做半導體啊、電子啊嗰啲咁嘅嘢。你如果一般人，你如果要打大企業工，有咩選擇？大公司，我諗唔到喎。即係台灣唔係話冇啲財團啊，台灣都有嗰啲家族嗰啲金控㗎。金銀銅鐵石原材料嗰堆啦，係啊。嗱，即係如果你話入嗰啲公司，其實係唔係咁，即係個門檻又唔係咁一般人入到。即係如果你係一般大學生，你話做下醫生啊嗰啲，咁可能都會揾到啲嘅。但係你除非係真係嗰啲醫生嗰個差距，如果同香港更遠，即係同對上係。咁係啊，香港做醫生就真係冇得講啦，大佬星球人喎。即係當然，我有啲醫生朋友頂你啦，星球人嗰啲個別例子咧，我哋都係一年都係揾嗰600-700萬，你唔好講到我哋個個星球人，如果我哋真係得呢餐飯嚟嘅。哇，600-700萬嚇死人啦！你好多國家其實都已經係啊，其實喺好多地方已經話咁靚啲，即係已經係謀取暴利啦。咁但係你如果喺台灣，我諗因為佢哋嘅大學其實係相對寬鬆嘅。即係亦都相對多嘅。我好多朋友而家去到台灣做咩？教書咯，教大學咯。咁然之後教大學人工亦都唔高嘅。即係結果個惡性循環就係即係量化寬鬆得好緊要。但係咧，香港你都久唔時仲有啲即係大企業，即係傳統嘅。我哋有幾間地產黨啦，又有啲外國企業啦，有啲銀行啊、金融業啊。即係你有一班啲咁樣嘅大企業，其實佢哋係有即係資本密集嘅公司啊。咁你資本密集嘅公司咧，其實你人工相對高。台灣咧就唔係咁多資本密集公司。咁你再數落去咧，個問題我知喺邊度啦。你半導體本來自邊度咧？唔係來自你台灣自己本土，即係股市而家先至叫起啫。台灣個金融業其實就係窒礙咗佢成個即係經濟產業鏈，中游下游嘅發展。其實你好簡單，你睇台灣有啲人就做小食啊，賣嗰啲黐飯豆漿嗰啲乜嘢咧，佢哋唔會擴張嘅喎，唔會開分店嘅喎。你阜杭豆漿，我6點鐘走去排隊已經有行隊。我心諗點解唔開翻？嗱，呢個就係香港人 mindset 去到度度都係咁樣嘅。喂，呢度因為有時香港唔夠地啊嘛，即係譬如有時喺台灣都係嘅。喂，成笪地劈咗喺度，都對住個海喎，完全冇用。我阿媽都係咁啊！我阿媽見到喺美國啊，咦？點解呢度咁多地唔起樓嘅？你買啊？你有冇興趣啊？我幫你同個地主傾下。問題就係，喂。你台灣嗱，唔係有個問題就係台灣個你有一啲生意擺到明個 business model 係有條件去 scale up 嘅。即係你話阜杭豆漿，如果喺香港嘅古仔就會係好似嗰間賣點心嗰間叫乜鬼啊？點好運？你一間變兩間，兩間變4間之後點啊？集資買賣俾嗰間 Jollibee 咯。台灣
比較少呢啲古仔啊，我唔敢講話都有嘅，即係得間鼎泰豐。鼎泰豐講話即係向外擴張，都係我如果冇搞錯，就因為個老闆唔知有其中個仔定有個唔知咩親戚，喂 LA 試下咁樣就先至叫做擴張去海外，又試下又 OK 喎。但係佢就算擴張海外咧，都唔係由台灣攞資金。台灣嘅金融業嗰幾間大金控啊，即係嗰幾個乜嘢家族啊、姓辜嗰啲啊，嗰幾個咧，其實佢哋嗰班友仔咧就好鬼死不思進取，結果就累到台灣嘅中下游產業咧係好難擴張。你冇咗呢一種即係中下游企業有資本擴張嘅時候咧，嗰啲公司打工咪3萬台仔一個月咯。即係其實台灣最大嘅問題就係金融業唔開放。咦話我你喺台灣你見過有啲咩銀行啊？即係唯一行到出去就係得間富邦。我補充你講嗰種咧，嗱，即係所以我遇到啲咁嘅古仔，我都會幾驚訝。即係譬如話，如果各位網友去高雄咧，高雄嘅即係台灣當然好多 cafe 啦。如果你講連鎖 cafe 唔計 Starbucks 嘅話咧，台北多啲可能85度 C 啦。嗱，高雄有一間就叫 Louisa 個老闆咧係其中一個。我可能我唔知其他啦，即係其中一個就類似頭先Simon講嘅，即係佢係有嘗試擴充上市增加資本，然後擴充。另一個就竹間集團啦咁樣，但係嗰個大集團多啲咁樣。其他真係好似你所講嘅，就係極多係小店啦，係嘛？跟住佢做可能佢排晒隊咁樣樣，即係都係嘅。有時候咧，譬如話有啲夜晚凌晨2、3點，因為好獨市嘅，因為高雄唔算好多宵夜咧，相對以前香港。咁然後哇排隊排到咁樣嘅，OK，跟住我喺度計數，哇呢個好揾喎大佬咁樣，今日走去照計，咁你可能每個月都100幾廿萬都可能計到啊？點解你唔開多間分店咧？咁樣即係佢哋又冇嗰樣嘢。不過我又真係冇諗到去嗰個金融業嗰度。咁講金融業梗係，即係我有時都嘗試唔好用一個香港人嘅嗰種習慣去睇啦。咁但係冇辦法啦嚇，咁就真係你會好唔適應嘅，因為香港太方便嘛。同埋即係呢個我唔知係咪關唔關香港事啦，就係因為我哋對慣美金啊嘛，即係美金對我哋嚟講係呼吸嚟噶嘛。哇！你喺我可能喺其他外匯管制都會咁嘅，可能東南亞都係咁樣嘅。哇！你一掂到美金呢樣嘢，一掂到外匯嗱，嗰個運作係點咧？就係話你有1蚊美金匯入嚟咧，你都要解釋嘅，你都要申報嘅，係啦咁樣。跟住咁然後，喂喺我哋角度就係，喂我哋換美金，簡直係呼吸咁滯噶嘛！換美金啊，做美金定期啊，係咪轉咗電匯啊，轉出去？喂呢啲真係簡直輕鬆平常啦！如果而家有埋呢個即係手機上網咁樣，咁就唔係嘅呢樣嘢，係啦。咁所以我哋好習慣嘅一啲金融操作啊、融資啊嗰啲，咁我諗對於好多即係普通小嘅即係人民嚟講就唔容易咯。呢樣嘢就即係好似你所講，係啊，係同埋我都有睇過咧，即係台灣即係新台幣嗰個管理咧。其實就真係相對係守舊啲。我亦都諗，其實可能因為佢哋嘅嗰個政府啊，即係你唔好理邊個政黨先啦，經過咁多次政黨輪替啦，係咪？即係講緊由90年代到而家，其實佢哋係擔心嗰個金融安全。係呢個係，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即係令到新台幣好難容納到外來嘅資金。嗱，呢度咧有陣時，我同啲台灣即係嗰啲經濟學者有少講話，喂，其實你哋嘅金融業真係好有問題，因為你資本係冇人留。你講就好啲啦。你幾可見到有你見到有幾多外資會投資台灣做嘢？唔係話你哋嗰個即係國家冇投資機會喎，而係真係啲資金好難入嚟。我哋嗰陣時想喺度開即係媒體，其實係非常之咁多麻 Q 煩嘅。咁啊，但係又即係我諗有個好狹窄嘅 window 就俾我哋入咗嚟，咁就入咗就俾你入啦。但係之後你講蘋果嗰時啊，即係蘋果嗰個年代啊，係啊，蘋果嗰個年代，其實。一去到後來咧，馬英九嗰陣時開始已經哇，即係好多麻煩嘅，即係已經唔想再抌本入嚟。你作為一個外資嚟到呢度咧，你就已經覺得係
台灣係絕對唔歡迎人投資嘅。我哋係擔台錢過嚟嘅喎，即係佢哋又覺得你哋有咩居心啊？你背後想做啲咩啊？喂，大佬，有咩居心都唔係蘋果同你有咩居心啦嘛，冇黐線啦！即係但係佢哋係真係搞得好麻煩，好麻煩。好嗱，咁就頭先唔好意思啊，怪整啲圖咧，整啲台幣啲走勢出嚟咁樣樣。喂，你講呢個，唉，即係，喂，我都真係諗下，都諗下點樣講，因為我呢個嗱呢個都其中一個台港嘅矛盾嘅，即係我哋都要比較，即係我比較淆底少少，即係小心啲就係話，即係香港人咧，因為香港人咧，唔係我自己都唔太想嘅，就係成日都香港人成日都會用自己慣常嗰個情況去覺得應該要點咁樣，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我同阿 Simon 其實就。即係良善嘅出發點啦，咁我係好早都覺得咧，台灣係絕對應該好發展金融，亦都係有條件，亦都唔好嘥個機會咁樣。咁由最好機會咧，其實就係 Trump 1.0嗰時候，即係我覺得嚇。咁佢唔係冇發展嘅，但係有啲去到一掂到結構性嘅，哇！即係你要金融改革啊，你真係冇命啊，大佬係咪先？即係你要睇埋嗰個政府。個情況係咪？即係你冇個金融改革，你搞笑，你入口隻豬啊，你都咬餐飽咧，大佬。你話整個金融改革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佢而家係好慢慢小心地開放嚇咁樣。咁但係去唔去？我諗去唔去到我哋所諗嗰種嘅話，即係譬如話開放到金融業能夠扶持到中小企咧，我就真係超級想啊！嗱，譬如。咁嗱，我個人分享下一啲啦，多少少 input 啦，即係譬如我而家喺度開公司啦，開到營運啦咁樣，咁都有段時間我因為呢度息口平啊，即係台灣息口平，咁我都會諗過就哇，不如即係借少少錢，係啦，借少少錢咁樣，咁然後即係冇理啦，我總之你當我有投資又好，係咪？即係我增資又好咁樣，即係試下，我都想試下嗰個貸款系統咁樣，跟住然後佢廣告息口好平咁樣，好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就因為我唔係台灣人。咁經驗唔得啦，咁樣好啦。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你要達到某一個營業額嘅要求嘅咁樣。咁嗰個營業額咧就我諗如果你開餐廳嘅可能得嘅嚇，即係可能你要每個月都要台幣過百萬咁樣啦。喂，咁我真係冇喎咁樣。咁如果冇嘅話咧，你嘅息口就高啲咁樣。咁我即係我啲心諗就係我明白你從一個 credit risk 嘅角度，咁你梗係即係嗰個實力差啲，個 rate 個 yield 又高，個息口高啲。但係你嗰個你呢個計劃，你係想話要扶持中小企噶嘛？咁呢件事咪唔 make sense 咯？即係話又係你實力越強，你個息口越平，咁咪即係富者越富。咁你點樣去幫中小企咧？咁我話係我明白係咪？即係我明白，因為我譬如話唔夠營業額。咁你有冇其他機制你可以增加我分數咧？係咪？你會譬如睇個增長啊，即係之類，或者會唔會 interview 咁樣咧？咁樣咁又冇乜呢啲咁嘅嘢。咁所以即係好怕去開放咯。我估嗰個情況嚇。咁但問題咧，你而家去同佢，即係我認為，如果同金融業去講，喂，咁而家台灣啲資金幾好喎，係咪？即係佢用一種出口帶動嘅資金咁樣，OK 啊 ，GDP 又 OK，係咪股市又 OK？唉，使咩開放金融啊？你又好似而家更加難去說服佢開放咁樣，咁真係奇。嗱，即係咁。近來咧喺美國咧有啲地方咧個地產就好勁嘅，例如亞利桑那州中部啦，亞利桑那州你有冇去過啊？我冇去過啦。咁點解冇去過亞利桑那咧？原來亞利桑那而家地產咁積電啦，勁咧，全部就係因為台灣嘅資金。啲台灣人揾到錢，如果有得俾佢揀。佢寧願去外邊投資。正如我頭先講嗰個即係鼎泰豐整小籠包，揾到啲錢喎！哇，大佬佢真係好離譜嘅喎，咁即係佢個 cash flow 係好離譜喎，我想講。係啊，即係一早就應該係擴大佢個 operation， 但係佢揀擴大 operation 都係海外擴張多嘅，你見到。咁即係意味住一樣嘢就係其實。
如果有錢嘅台灣人，佢哋自己嗰個理性嘅選擇都已經話咗俾你知，喺佢心目中一個理想嘅投資環境係邊？咁啊嗱，我啱啱望住隔離留言區啦，咁有人話：你哋兩個都冇真心嘅台灣朋友，人工真係好低啊，財富冇落到普通員工手上，你哋都係識翻啲台灣人啦。咁我哋咪就係講台灣人工好低咯。不過我解釋個人工好低嘅原因係咪就係咯，即係唔係淨係話嗰啲老闆好自私。我哋咪講你嘅。即係我想話，我嗰句就係全地球啲老闆都係想越低人工越好，最好唔使出人工。咁問題就係點解喺台灣，你一般打工仔冇嗰個議價能力？就係因為喺老闆嘅層面，其實個競爭都唔夠大，或者有競爭嗰個層次咧，全部就係嗰啲中小企老闆，其實佢哋自己都係，你可以話根本係自僱人士嚟嘅，嚴格嚟講。你開一檔嗰啲黐飯豆漿，根本就係自僱人士嚟嘅啫。佢就算生意再好都好啦，佢冇嗰種擴充嘅條件，冇嗰個擴充嘅能力。有擴充能力、有擴充條件嘅，都擴充唔到。即係正如我舉例阜杭豆漿。其實點解我舉阜杭豆漿就係因為，即係你好自然嘅，即係其實我想講咧，你見到排晒隊嘅餐廳咧，如果喺香港咧有一間排晒隊，我咪就係用添好運做例子咯，咁咪即刻擴張咯，開多幾間，最後俾 Jollibee 收購咯。嗱，即係呢個有題外話啊，即係如果大家有近來留意美國嘅即係資本市場咧。其實其中一個對而家大家嗰啲 private equity 追住咩，就係買飲食業。點解咧 ？AI proof 啊，即係你 AI 浪潮衝擊唔會衝擊到飲食業啦啩？係咪？所以有 cash flow 嘅餐廳可以俾人 scale up 嘅 Jersey Mike 就係咁咯。早3年嘅啫。唔係我明喎，你話即係 AI 浪潮會衝擊一啲行業，但係你唔會衝擊飲食業啊嘛。OK，我明你知，明嘅，係咪啊？因為我個 cash flow 好易計啊嘛，所以而家嘅 private equity 就走去買呢啲唔同，即係有啲係即係已經好有規模啦。但係你見到啊，美國喺過去就算係10幾年，即係嗰個資訊科技嘅即係呢個 market 入邊，其實馬底咧有啲呢啲咁樣嘅快餐連鎖店咧。都仲係可以上到市，上完市之後都仲係表現唔錯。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零售業幾乎得返飲食。你咪走去睇下台灣，有幾多呢啲有條件可以做出去？你仲要係遊客會特登嚟食嘅嘢咧，基本上已經可以話俾你知係有條件去打出去。因為你會有人特登飛嚟去食喎。你知唔知米芝蓮嘅星級評級3星嘅意思係咩啊？即係你值得特登 make 一個 trip 去食呢樣嘢嘅。我心諗你唔使睇米芝蓮，你就係睇下嗰間餐廳有幾多人特登慕名而嚟去食一餐。明係咪？以阜杭嘅標準就係2星啦，即係去到你特登排隊都應該要食。喂，即係雖然米芝蓮冇俾星佢啦，但係我嘅意思係唔係話淨係話我知人工好低啊。但係點解？係啊，即係重點要講。係啊，冇錯，所以係啦，即係冇香港朋友仔係啦，俾啲耐性係啦，唔好即刻香港人呢個都係香港人特性嚟嘅，都唔知可能聽幾粒字咧，就經已覺得啊，你一定係或者好中意就係，因為中國人就係咁噶啦，係冇錯，全地球人都係咁，意大利佬都係咁，美國佬都係咁，可以俾啲低啲嘅人工。哇，你呢個真係好正中我心坎，但係即係都可以傾傾，就係話嗰個即係點樣。唔係，即係我哋都知道個人工係低，而係佢老細嘅同埋佢生意係有條件去提高。咁點解唔有條件都冇得擴張？咁我點可以請個 marketing 翻嚟啫？做咩要請個 marketing 啫？已經排晒隊咯。我唔知呢個係咪個答案，但係即係我brainstorm 啫 ，OK brainstorm 啫。即係我諗緊就譬如話香港人工高，即係除咗個因為個資產泡沫之外，我覺得嗰個有兩樣嘢嘅，我覺得嘅就係。嗰個價值觀都重要，即係譬如頭先我就話呢度都好普遍，就係用一種即係又要馬兒好，又要馬兒不吃草咁樣。咁 Simon 就話，其實個老細都係想最平嘅，但係我覺得譬如外國咧，即係都有一種係覺得要好嘅嘢係值錢嘅，即係我自己覺得
嚇，即係我唔係要對最 cheap 去請 average 嘅員工，我寧願係用最貴價錢請最好嘅嘢咪嗱，我覺得起碼美國係有一種咁樣嘅價值觀喺度嘅，即係佢覺得我總之我唔介意我出得起錢，總之我就要請最勁嘅人啊，即係有種咁嘅價值觀喺度，我覺得啦 OK， 咁譬如。咁嗱，但呢個你有回報啊嘛？譬如話你有投資人才、投資機器咁樣，咁你翻唔翻到咧咁樣？嗱，呢個就惡性循環啦。嗱，所以點解通縮咁可怕？我覺得香港係呢幾十年嚟經已有一種嗱，香港就調翻轉，有一種情況就係好似頭先Simon講嗰啲，譬如米芝蓮嗰啲咧，你發覺嗰啲譬如酒店自助餐嗰啲咧係爆到死咁滯噶嘛？嗰啲米芝蓮都係爆到死噶嘛？嗱，而家唔知啦，而家聽聞執咗好多啦。即係有段時間風光嘅香港，你係排隊都排幾個月啦，係嘛？你 book 都要 book 幾個月啦。嗰啲係講緊係可能過萬蚊一個頭嘅，即係嗰啲餐廳嗰啲，你係嚇死人嘅，基本上係。咁但係香港人就係有咁嘅消費，然後願意俾咁嘅錢，咁嗰啲餐廳咪願意請咁嘅人，因為佢要有最高嘅服務咁樣嘅，即係呢個係良性循環嚟噶嘛。即係調轉就係調轉極端咪內卷咯，內卷就係話，屌你都俾唔到錢，我使乜請咁多人工咁樣，咁啊鬥內卷。咁而家就係中國出現嗰個情況，即係嗰啲而家台灣或者日本都可能係就係話其他原因之下去到一公佢未至於內卷嘅，但係就仲係好吹捧一種所有嘢都要平靚正係好嘅，但係唔可以淨係得平，你要有啲嘢係貴，咁嗰啲貴嘅嘢咧，然後就佢要慢慢即係帶頭咁樣，譬如話佢會請翻啲即係譬如話會唔會有一間因為我唔知酒店嘅人工，但係我估都唔高噶啦，即係以我所知都唔高，我都識少少人喺台灣做酒店業，都唔係特別高噶啦嚇，即係你會唔會有米芝蓮或者五星級酒店係可以願意請高啲人工？即係你咁你個業界先會發覺，咦原來係有搶人才咁樣，咁你先提高到啊嘛，即係我會覺得。咁我喺台灣食過米芝蓮我咁樣評價啦嚇，台灣我食嗰陣時咧其實係貴嘅。即係以台灣，即係應該咁講，你唔係以台灣標準添嘛？即係我真係以周圍食嘅標準咧，都仲係貴嘅。誇張。咁但係貴啊，真係貴。咁係咪好 memorable 咧？即係米芝蓮，你應該如果你講到即係2星、3星嗰啲，2星嗰啲啦，係應該你食完之後你要記得㗎嘛。咁就氛圍定係服務定係食物咧？你覺得？食物啦，食物主要食物。OK，係啦，因為嗰個廚其實都喺外邊學成歸來。其實嗱，即係呢啲小店咧，佢哋就其實睇得出得起人工嘅，應該。因為嗰啲人其實你睇得到，但係仲有一點就係咧，其實你有呢啲喺外邊翻嚟嘅人咧，其實你台積電都係外邊翻嚟嘅，諗真啲。係咪先？都係喺美國喺 TI 嗰陣時50幾歲，即係翻嚟56歲，晶片有得做啊！嗰啲其實真係咁先帶翻嚟。台灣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你話佢哋對外邊帶入嚟嘅嘢真係好抗拒。如果你問我，其實幾個即係嗰陣時我哋係啊，我哋喺蘋果嗰陣時喺台灣運作，咁我哋有好多本地嘅同事啊，佢都話我都叫做報紙做咗10幾20年咯。真係俾你哋香港人夾一夾之後咧，完全觀感唔同晒，即係完全對行業觀感唔同晒。我話呢個咪就係外來嘅文化可以俾到你哋。你一啲阿Simon講呢個，又會忍住，即係又係好多有百感交集啦。即係我好多時候，譬如香港人咧，譬如淨係講台灣咧，佢哋都會有少少覺得香港人有過人之處嘅，就譬如話你哋即係英文啊，或者係好容易能夠同外國人溝通啊咁樣。咁我有啲時候我哋都會，即係譬如我同我太太傾，成日傾呢啲嘢，咪都話：喂，我哋好彩啦，因為英國，但係我哋英國佬湊大，我哋經已有嗰度制度，我哋係日日都對鬼佬，我哋對鬼佬冇乜問題嘅，基本上係。咁而台灣，我梗係覺得開放對鬼佬就係一下要行呢條路嘅，即係就係要開放面對世界咯。其實台灣係開緊。嗱，幾個國家裏邊咧，即係我好諷刺地咧。雖然而家韓國總統係非常親中，但係最見到對開放嘅效果咪韓國咯。你見到
即係成個 K-pop 係，因為我中意 K-pop 噶嘛，係嗱你唔好用藝術角度去評價先用嗰個市場嘅角度，喂真係超成功喎！喂，屌你世界盃嘅 BTS 嚟㗎，嗰個就係好勁，佢仲咁然後譬如話我一年可能呢2年都去過1-2次韓國啦咁樣，咁你見到佢哋好想去接待外國人啦呢樣嘢咁樣，咁嗱政治不正確，我認為嘅臭鬼就是王道，即係越最好台灣而家一個最快進步就係能夠接待更加多外國人。香港點？即係呢個係提升我哋品味，即係香港人都係咁。點？喂，香港而家即係你嗰啲即係而家成個香港一片紅，但你諗下而家香港嗰啲咁樣嘅即係位高權重嚇嗰啲咁嘅達官貴人，你哋去邊度 hang out 啊？呢個馬會係嘛？乜會、密會嗰啲全部英國流落嚟嘅係嘛？即係呢個就係外國幾千年落嚟嗰種品味，嗰種咁嘅價值觀。你招呼到佢哋嘅，咁你咪能夠提升嗰個水平咯。即係我唔係話外國乜嘢都好，係嘛？但係你係要，即係你講嗰種開放嗰樣嘢咯。即係譬如話一啲外國嘅價值觀就係話唔係乜嘢都要鬥平，係咪？即係點為之好，點為之有品味咁樣樣。咁我覺得台灣係非常之有條件去咁做。亦都係見到係有因為譬如我太太曾經都做過家教咁樣。咁其實咧。台灣家長又好有趣喎，其實佢係好願意俾資源咧，啲小朋友咧，譬如讀國際學校啊，去補習啊，係嘛？咁但係佢哋即係冇我哋香港咁好彩就係咩咧？我哋由細到大都係對英文嘅嘢，即係佢哋學英文咧係真係好似學一種 extra 外語，即係好似等於我而家學譬如日文、韓文、西班牙文咁樣，但係我哋係半母語嚟㗎嘛，英文其實。即係我哋嗰個唔係淨係講啊，係我哋睇任何嘢，我哋睇美劇或者電影啊，所有嘢都係中英文翻譯噶嘛。咁我哋係一個浸淫喺一個中英嘅世界裏邊，咁我哋接觸外國就易好多咯。呢樣嘢就嚇呢個係香港係好多香港人，尤其是而家外國愛港嘅係即係叫做嚇，即係叫做賺咗呢一個咁樣嘅先天，而家就唔認喺度認祖歸宗，就令人好憤怒嘅地方咯。我覺得嚇咁啊，所以我係好希望日韓台咧就嗱你呢邊而家就閉關鎖國，喂快脆就開放嚇，即係開放呢個咁樣嘅外國市場。咁頭先你講嗰幾樣嘢其實都係，即係都係講緊開放，即係金融又想開放，即係個就業市場又要開放，消費市場都要開放，即係你就係要。應對，即係譬如泰國嗱，泰國唔係特別泰國係啦，泰國嗰個經濟，哇，甚至而家都仲可能發展中，喂，但係冇人覺得泰國啲品味差喎，係嘛？啲設計啊，或者酒店啊，頂級啦，基本上係，咪就係因為佢臭怪我講，哇，係啊。如果你講 Asia Best 嘅 restaurant，即係我用食做一個標準，因為食即係大家唔好就係你一個人淨係中意食，所以攞去食，唔係㗎，食係一個幾好嘅 benchmark，睇一個地方嘅嗰啲中產，即係向上游到啲嘅中產，佢哋點樣去使錢，點樣享受生活。泰國其實係有好多，唔係講緊亞洲 Asia Best 添啊。係直情係 World's Best Restaurant，同意，係同意，係好掂。咁但係近年咧，我識得有個我嘅前輩啊，又係好中意食嘢。咁佢而家就台灣同埋新加坡兩邊住啊。佢話嚟新加坡啊，仲多好嘢食啊。不過好乸貴啊！我都試過食一餐，真係好乸貴。呢個即係講緊開埋酒成$1000落樓。新加坡就係嗰種嗱，點解新加坡成$1000？呢個值得探討喎。點解新加坡可以咁高人工咧？嗱，佢就係完全一個相反，但係佢啲元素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臭鬼佬咯。英文第母語，喂，李光耀嘅勁，英文第一母語唔使講咁多嘢。係咪先？就係要全部英文嘅，你唔好理佢啲英文有冇咩口音咁樣，總之全部人係英語交談，接軌外國際市場啊，跟住然後咁然後其他就唔特別，即係呢個唔係一個呢個唔係第一原因，但係呢個係必要原因咯。即係我覺得你有個即係你嗰個接軌國際嗰個呢樣嘢咯。喂，我見到有網友講台積電，嗱，台積電咧，因為
即係我睇好多張忠謀嘅嘢啦，咁樣。咁其實頭先阿 Simon 都講咗，其實因為佢喺德州儀器嗰時已經已係成名晒啦，咁佢就將好多外國美國嗰套咧就成功嗰套啊，就帶嚟台灣。咁佢係超級唔慣嘅，當時佢 set up 台積電係啊，其中一個就包括人工嚇。咁佢就話：喂，我即佢嗰時因為想中研院度請啲人過去，跟住然後都冇人想過嚟。咁然後佢就話：喂，梗係啦，大佬係咪先？喂，有打公務員啊，梗係好啲啦。點解同你搏咧咁樣？咁所以佢都要將翻嗰套薪酬制度啊，少少帶過嚟咁樣。所以點解將呢個就其中一個原因？點解台積電咁勁？點解張忠謀咁犀利咯？係咪就係將佢成功嗰套嘗試去移植過嚟台灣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好都幾好嘅補充嘅呢個就。因為其實有好多人就會覺得啊，即係呢度講遠啲咧，即係美國好多跨國企業啦。即係我啱啱同你做呢個 show 之前，我啱啱睇完一條片，即係講麥當勞。咁啊，正常麥當勞冇講啊。佢話大家知唔知地球有個地方係真係冇乜麥當勞？地球點冇麥當勞啊？真係冇乜麥當勞。即係你去到北極圈都仲揾到麥當勞。但係嗰度你真係揾唔到麥當勞。係啊，係發展嘅地區國家嚟嘅。其實麥當勞真係見到你一個地方開始興起，佢就去。但係嗰個地方真係冇麥當勞，嗰個地方叫非洲。咁大家扯非洲梗係乜？你又唔好搞錯喎。非洲有 KFC，非洲有 Pizza Hut 嘅喎，即係 Yum Brand 嗰啲落咗去喎，係麥當勞冇落去嘅喎。咁然之後，如果講就係Yum Brand 佢哋對 standardization 咧就要求就冇咁高嘅。咁但係麥當勞咧就要求好 standardize 嘅，真係好美式運作嘅，係真係落唔到地。咁然之後我諗係金拱門都真係咁樣賣咗咯。係，可能因為另外一啲原因啦。咁但係你就終於見到，呢個世界似乎都真係有唔同嘅陣營，有啲地方咧係真係會你如果係需要高度科學標準化、有系統的管理咧，有啲地方可能就仲未 ready 咯，只可以。係。但係台灣其實應該係 ready。台灣就重點就係我覺得係對外嗰個排斥性太強。頭先我見到有觀眾留言啊，話台灣人唔中意連鎖店嘅。成條街都全家七仔，咩唔中意連鎖店啫？不過嗰啲連鎖店就係統一啊，即係你自己嗰啲大企業嘅轄下咯。係非洲淨係得埃及、南非同埋 Marrakesh 有嘅啫。係啦，係即係以講緊即係咁嘅人口你嘅數目啊。即係唔係話成個非洲都冇麥老麥，而係不成比例地少嘅。台灣最低工資係196台幣，所以咧每個月咧就3萬台幣左右咁樣嚇。其實3萬台幣都唔係話好唔差㗎，其實唔係特別差。如果以台灣嘅生活標準啊，即係你以台灣嘅生活標準對比呢個人工嘅，佢咪就係叫做包咗個底咧？我覺得好得意嘅就係話佢你嗱。因為可能香港太過慣常，而係人工係總收入最高嗰 part 啦。咁我唔計買樓資產嗰啲啦。咁台灣可能大家都慣咗，都唔係特別係，即係佢哋會可能已經更加早喺斜槓呢個文化未，即係呢個字未 hit 嗰時候咧，其實可能已經好斜槓，好慣咗斜槓，即係會好容易開好少店啦。即係因為勁多市集啦，勁多夜市啦。OK， 咁同埋可能佢哋頭先講過，因為房屋支出少好多，即係譬如你香港，可能你租屋又好，供樓又好，咁可能你佔你4成咁樣樣。咁呢度你只要同你屋企人住嘅話咧。喂，咁嚿錢就好使好多嘅咯噃，咁樣。咁而家更加容易接散 job 啊、part time 啊咁樣。咁如果你即係可能做埋外賣啊、做下 Uber 啊咁樣，咁可能嗰個人工比起正職都仲高，都仲未計炒股票近期咁樣嚇。所以有好怪嗱，我呢個現象可能係唔健康嘅，就係話，人工係咁低㗎啦，即係佢哋唔會要求增加人工，反而就係話，人工都咁低啦，求其揾份工，跟住咧嗱。做接 job part time
搞自己生意，搞自己品牌係嘛，跟住炒股票，即係變咗係咁樣。咁老細就話咁得啦，係咪先？反正我加人工，你又係咁啦。我加人工，我又唔會留到你嘅，係咪先？咁咪亦都總有人俾我揀咁樣，總會有啲未必好有選擇性嘅人俾我去揀嘅話，咁樣咁我亦都唔需要加人工，咁啊成件事就棘咗喺度咁樣咯。係啊，其實真係嘅。你如果一個地方多啲外資咧，其實已經真係好 establish 嘅一個研究嚟㗎啦。就係發展中國家點樣可以好快咁樣 build up 佢嘅 human capital 咧，引入外資，唔係自己開大學，唔係自己閉門造車，引入外資。咁你其實即係最近嘅例子，你講中國嘅80年代，咁你香港就變成咗一個外資咁樣。其實香港係對於你呢個中國嘅經濟改革貢獻極之咁大。當然而家佢哋就話咩啊？我冇我哋你哋食屎啦！我心諗冇我哋你哋就食屎。屌，冇啦，唔係我哋食屎，唔係佢哋啱，我哋而家咪食屎咯，係食屎啊，係咪先？係啊，即係個重點係，其實你睇好多地方都係你如果以前啦即係台灣其中有一個年代，又係80年代，因為頭先有啲朋友都引咗啲例子，我唔多日係嘢喎，exactly 就係啦。當時日本就以一個外資嘅身份投資嚟台灣，其實甚至乎而家都仲有啲日本嘅，即係有啲日本味嘅嘢啦。好多。咁好多啦。咁其實但問題就係日本91年之後，真係再燒多幾年就冇乜嘢呢啲向外投資嘅能力。係，即係呢個係佢哋嘅死位。日本固之然係好正啦，唔使講啦，係咪先？嗱，出咗呢啲咁優質嘅係咪老師出嚟咁樣，但係係啦，而家我講翻我哋今日嘅主題，真係50幾分鐘我哋翻嚟未講完。喂，但係咁佢亦都迷失咗幾十年啦，係咪先？咪所以啲嘢咁平咯。喂，我哋消費者就開心啫，我哋其實打工仔就慘過乜啦。近期即係我都中意高市啦，可能如果Simon陣間有現身說法都可以分享下啦，就係喂而家高市民調都突然間特隊10%嘅，雖然你可以話關呢個伊朗事咁，但係個本質上邊就係即係台灣問題仲惡化咯，就係話嗰個受惠係落唔到個基層嗰度咯，所以我想即係其實我哋係好 respectful 即係我係好尊重你哋嗰個保護嘅文化，因為佢好得，譬如佢會保護佢自己本身產業啦，保護自己文化啦，亦都明白嘅。你而家未必中意外人就指指點點啦，但係即係我成日想講個 message 就係話，即係香港人係可以幫到手咯，係咪先？我哋唔係話要嚟。我哋唔係話要話我哋有幾叻，其實我哋而家變相就係啲外邊嘅嗰啲人力資源，係啊，就咁樣就擺咗喺你嗰度。喂，你諗下嗰時即係嗱，即係投資移民直接講即係台灣即係或者離散香港人最關心嘅都係最或者最棘住嘅都係嗰個移居嘅問題。我哋幾多呢2-3年大家都知唔少，Simon一定知係好多。OK， 我亦都知唔少，就係喂好多嚟台灣嘅留唔到。咪老實講，我都唔知留幾耐，係咪？但係好啦，講翻即係講翻投資移民嗰度，即係我冇錢投資移民啦。幾多投資移民？喂，投資移民嗰嚿錢都唔細嘅，對於台灣嚟講。但係嗱，仲要焗佢請2個，其實係幫好多手嘅。其實，但係嗰件事變成3輸。刺激即係其實嗰嚿錢，台灣又好似唔係好稀罕，亦都唔係好想要，亦都唔係引導外嚟幫到台灣嘅，無論係扶持中小企又好，提升即係俾員工更加多選擇又好，搞到就係台灣員工又冇着數，台灣經濟又冇乜着數，香港人又冇着數，係好可惜㗎。即係你諗，你放諸世界嘅移民政策。其實好少會咁樣，係唔係好受惠到，直情想你走添嗰隻咁樣。咁當然呢個我唔係怪台灣，我話一個好可惜咯，好可惜，係咪先？喂，世界上面即係有錢都解決唔到個問題，你有幾慘？係咪？最驚冇錢啫嘛，係嘛？咁係啦，就好可惜。咁然後香港人就係話，好多係做唔翻佢自己專業啦。
甚至佢唔係，如果冇話打工，打工係搶你飯碗，點會搶你飯碗？你都唔夠人，台灣你都唔夠人。OK， 好啦，咁然後講緊譬如話嚟搞生意咁樣，咁啊全部投資移民大家都知啦，係咪？新制之下咁就係手搖啦，唔係手搖就係珍珠奶茶咁，即係又手搖啦，咁啊嘗試搞下餐廳啦咁樣。呢啲搞餐廳呢啲使鬼香港人搞咩？你台灣人識搞啦，香港人就可以搞其他嘢咁樣噶嘛，係嘛？咁但係嗱，即係一啲喂，我哋現有嘅嘢，喂又驚你影響，我哋冇嘅嘢又唔知你搞啲咩出嚟咁樣，咁所以係其實係希望係一步步咁樣慢慢嘗試，咁但係好即係呢個過程就好折騰啦，呢個就係好漫長啦，好痛苦啦嚇，用咗個忍唔住用嗰個字添，係啦咁樣，係啊，即係其實你有陣時好心急㗎，我自己住台灣都係。佢哋嘅即係對外嘅抗拒咧，其實有陣時都唔係一種嗰種點講啊？即係唔係話即係佢哋自己意識得到佢哋係咁排外嘅。哦，哇！你呢個好精準。即係可能佢哋覺得係，不嬲都係咁做嘢㗎啦。你即係我最感受最深嘅就係有幾個地方咧，如果你去旅行咧，你帶錯咗嘢咧，好麻煩。咁台灣係其中一個，係真係你有陣時會哎呀係喎死火，帶咗包豬肉乾添嗰啲咁嘅嘢啦。咁我見到即係另外一個地方係咁多即係麻煩就係美國。咁但係美國自己本身夠大啊嘛。咁你反而即係香港，我哋以前飛翻香港，你帶乜都得㗎啦，你中意帶乜都帶。係咪先？即係除咗你帶毒品嘅冇得講啦，係咪？但係你真係喺個篋度，你去台灣，你係真係要諗下，死火，我帶啲咩係咪會瀨嘢㗎？呢樣又唔帶得，嗰樣又唔帶得，即係呢個啲已經係小事，你見到。咁但係有啲你話做生意咁，喂，我如果有啲嘢要入口去台灣，你試下入口嘢去台灣啊！即係都幾麻煩，又可以分享啦，因為我香港有賣酒啊嘛，咁然後你喺台灣咧，但係香港可能我搞埋今年咧，嗱，如果各位網友有興趣咧，91660926，因為我搞埋今年可能就唔搞，因為真係力有不逮實在。咁其實嗰時咧係想，亦都好多人咧就問，就喂會唔會入口台灣啊咁樣樣？台灣係咯，咁好啦，咁我就試翻人喎，咁然後咧就開公司時，我申請晒所有牌照嘅嗱，因為香港咧係超級 flexible 啦，係香港基本上你唔係只要你唔係喺個地方度開，你就有酒牌，你就咁買咧，其實就基理論上冇所謂嘅。OK， 理論好啦，呢度唔係嘅，呢度係要咁我就話得，我就同嗰時話，我想試下申請晒所有牌，咁咪出入口啦，酒啦，酗酒牌啦。跟住煙酒牌啦，跟住然後喺嗰個點度賣酒啦，跟住我諗3-5個牌左右啦咁樣。好啦，咁嗱香港咧就係因為冇酒稅，所以咧其實基本上你只要個 packing list 嘅話咧，咁你就直接成櫃入酒入嚟咁就得㗎，基本上係。咁呢度咧就即係係全香港入酒應該可能全世界最容易入酒㗎啦嚇，基本上乜嘢都冇，基本上你隻龜都入到嚟㗎啦。咁呢度就係咁唔係話嗱，所以呢個就係個問題啦。咁你睇翻其他地方，其他地方就跟翻規矩啫咁樣。好啦，咁不過問題就係你規矩易唔易跟咧咁樣樣。咁好啦，咁首先我要就原產地證明嗰啲啦，咁我都有嘅。咁你就要做個 lab test 啦。呢個就頭痕啦。咁我點樣去做？我點樣去嗱？呢個就成 loop 循環嚟嘅，就係話你要支酒入咗嚟，咁我先去做個 lab test 㗎咁樣。咁我就係做唔到 lab test，支酒咪入唔到嚟咯咁樣。咁所以咧。咁我搞好 Q 耐，跟住之後咧嗰2年，咁我又唔得閒啦，大佬咁樣。突然咧呢個財政局同我講，因為你2年咧就冇任何嘅酒嘅活動咧，咁而家就吊銷你個牌照。跟住我即刻我吊架，喂，即係正常，即係一般而言就係話，我梗係留你個牌照，我望你會做生意啊嘛。呢度唔係嘅。一見你冇嘢搞嘅咧，我吊銷你個牌照咁樣，咁我即刻又問啦。其實都好多人嘗試去幫忙嘅咁樣，咁最尾原來就咩？就話你要照入批酒，入到嚟台灣就俾佢去抽樣調查咁樣。咁如果唔合格咧，假設啦，咁你批酒就報銷喎，咁我點做生意？係嘛？咁我話，咁算啦。咁我台灣我唔搞啦，基本上就係搞唔到類似咁嘅情況，即係所以咪。
台灣飲酒其實冇乜選擇㗎，係即係得大公司咯，唔係即係你靠大公司入咯，係啊，冇錯，係啊，都有。咁你靚酒就唔會大公司做㗎啦嘛。所以你其實台灣冇好酒飲。即係其實初時嚟咧，我都會我係同阿 Simon 諗法都好似嘅，就係話其實好希望即係台灣有啲好多好有質素嘅嘢啦。而我哋香港人亦即係我自己都好，我相信大家都想即係要幫手守住台灣啦咁樣。咁亦都覺得台灣經濟要惠及中小企，就係你嗰啲譬如話一啲晶片以外嘢有冇得多啲外銷咧？其實台灣咁多好嘅嘢咁樣。咁係會唔會由香港市場開始做起咧？咁樣咁，然後就真係發覺係即係重重困難啦，係咪？咁我覺得呢個係可惜嘅，有少少可惜嘅呢樣嘢就係即係你要係佢哋願意向一個譬如話海外市場，譬如話有時候你去唔係冇一啲好想向外嘗試接軌嘅中小企，但你就即係要揾到咯，你要揾到咁我唔係做採購噶嘛，係咪先？即係我見到我就如果有就好辣咁樣。咁但係不如有時候你去譬如話夜市咁樣見到啲好靚嘅手作咁樣可能呢個即係有啲 crossover 咁樣。咁然後你一傾之下，其實你發覺同我哋以前，因為香港我哋又係我哋問題 OK， 我哋太彈性啦。即係你喺香港做生意，喂，即係話喂呢支筆買呢個2號買香港係咁樣噶嘛，係咪先？即係你講出嚟得噶啦。你話喂，我想做呢個鐘得，我幫你搵俾你咁，即係我哋香港係咁樣噶嘛。咁但係呢度都係好有 protocol 啦，有 SOP 啦，係咪先？佢話喂，我想買支筆咁樣咁我哋得咗先噶嘛。咁呢個就係咩？你買支筆係咩用途啊？咩墨水啊？我哋得呢個 size 嘅啫，係啦，問好多啲乜嘢，然之後關你咩事啊？我呢知啦，總之係啦，就係所以就係咁樣啦。咁啊，所以 respectfully 希望即係台灣努力嚇，即係即係向外，即係如果你哋覺得向外接軌係幫到你嘅話咧，咁我都希望你會可以考慮一下，其實香港人咧係可以幫到手嘅，就咁樣啦，即係知啦，即係我睇。我諗呢個你嚟緊即係嗱，其實你本來都有講，哎呀咁講唔講下 HKCC 啊？唔使啦，其實呢個都係真係都喺呢度講埋即係話説喺高雄阿馮總咧都起咗一個新嘅少少嘅概念啊，啱啦，概念唔死得人啦嘛，係因為我哋有一個全球嘅網絡就叫 HKCC，咁咧都係凝聚下當地香港人，係更重要嘅就係希望香港人喺世界各地都被看見。咁其實台灣人就冇理由話見唔到香港人嘅，不過問題就係可能佢哋見到嘅香港人都仲係比較喺新聞上面見到，喺 Threads 上面見到，未必係真係日常生活，我諗都個別有，即係大家生活接你見到咪見到咯，但係即係點樣可以再俾多啲台灣人見到？即係香港人其實都仲有好多嘢可以貢獻到喎，即係唔係即係好少數幾個高調嘅明星，可能喺佢哋眼中就係香港人就係明星啊，係咪啊？黃秋生啊，杜汶澤，咁啊唔止嘅，即係我哋各行各業乜人都有嘅，所以亦都好希望可以落地生根，就貢獻社群。咁呢一點係我覺得係會即係，亦都同台灣嘅社會多啲連接咯。咁嗱，所以咧就如果大家即係可能去到高雄嘅，有啲人問，淨係高雄啊？咁台灣交通好方便嘅，就算你住新北、台北，咁都係一程高鐵2粒鐘之內都搞得掂嘅。咁咪哇！支持下撐下場咯，絕對講得實在太好啦！咪因為我係我嚟高雄住係第一次嚟高雄嘅，但我對南部我係好有好感嘅。咁我覺得都個過程都幾有趣，就係咁啊，都幾多親朋戚友即係感謝有時你譬如探訪一下咁樣，咁譬如 Simon 又會嚟下咁樣。
咁然後就好多香港人都係冇嚟過高雄嘅，或者好少嚟高雄嘅，或者以往嚟高雄都係轉去再去墾丁啊咁樣。咁但係呢幾年就變化頗大啦，起碼我住呢幾年都好大。咁而我聽一啲呢度嘅前輩係更加大啦，尤其是佢哋經歷過韓國瑜年代到呢個呢個陳其邁年代咁樣。咁其實所以高雄有個好處就係佢變緊啊，即係啲嘢係仲係變緊咁。其實都幾誇張嘅，譬如睇住譬如5星級酒店咧，係一年一棟咁樣啊，真係嘅。即係以往5星級酒店係5隻手指數得晒知名嘅2間，譬如 Intercon 嘅 Marriott 咁樣，跟住突然間又多間，譬如成億多間日韓咁樣，嚟緊他日又多一間咁樣，跟住然後2個 Costco， 我哋一個高雄有2個 Costco，OK， 跟住然後就啲嘢係咁，演唱會就唔使講啦，即係其中一個演唱會知道，咁當然係唔會夠啟德勁啦，係咪先？係咪咁？但係係啦，冇錯，因為啟德係謝霆鋒啊，係咪先？邊個勁啊？咁但係演唱會啦，跟住然後熱情啦咁樣，亦都好熱啦 ，OK 咁樣，咁所以係非常之歡迎各位朋友咧，就即係嚟下高雄即係又近超近係咪？咁個零鐘咁嚟到咁樣，即係感受下啦咁樣。同埋高雄個 vibe 咧係真係開放好多，同埋年輕嘅，我感覺係台北就好似比較老咯，嗱高雄個朝氣活力嗱我都即係要睇啲地區嗱，因為我可能我住個區都點解我會點解你唔即刻正面去同意咧？因為你知香港人咧，即係嗱第一樣嘢，希望去旅行咧，香港人咧唔好成日用我哋香港點嗱，你又唔好同香港比 ，OK？ 即係我唔係話香港好好，但係你咁樣比咧，即係我希望你譬如白紙咁樣去一個地方，OK？ 譬如話高雄咁樣，因為我老實講，我認為你話要講好方便，講五光十色咁樣，咁佢台北都未必係嘅，即係都未必去到台北嗰度。咁有啲香港人係覺得台北都未入流啊嘛。係嘛？即係有啲人覺得哇，台北都同香港冇得比咁樣嗱，即係你用呢種心態咧，你就會覺得呢度又爭啲，嗰樣爭啲咁樣。咁但係有啲嘢咧，呢度有咧，就香港人都冇。譬如話空間啦，我反而就係話你去到譬如你高雄又好，台灣又好，就係行下啲巷啊，即係一個悠閒嘅 cafe， 你可唔可以揾間 cafe 舒舒服服坐低，冇人阻你，冇人趕你咁樣嚇？咁當然香港人就會諗第二樣嘢咁你點做生意嘅咧？係，所以係啦，呢個你唔使同佢擔心，我都唔知點解，可能佢自己鋪啦。OK， 佢捱到佢，你唔使同佢係啦，驚啦。你揾間就算揾間便利店，頭先講係便利店，好因為我差唔多隔日都去便利店去做嘢，有時睇時間，佢有吧台，有普通嘅餐台，咁直情好似酒吧咁樣嘅。有啲便利店直情佢有個啤酒生啤店嘅，基本上有啲大型啲嘅便利店咁樣，你享受下係嘛？上次又咁熱 ，OK， 唔使趕行程，唔使趕景點咁樣，即係享受下一啲自由就唔使講啦，自由啦，空間啦，人情味啦，係咪？咁高雄書店啦，係啊，書店係要講啦，呢個就書店啦，係啊。書店咪講兩句啦，即係呢個我是書店事件㗎嘛，就我又唔係太意外嘅，就變成一個少少嘅好看似有啲罵戰啦咁樣。咁我哋經歷過19咧，係咯，我都奇怪喎，我又唔奇怪喎，因為即係共產黨一定做嘢喎，我覺得，即係我即係你話哇，你有呢個鬼論，絕對係咯，我覺得，我毫無懸念，我覺得絕對，因為。書店呢單嘢係完全係，我認為係即係完全係冚你港共政權啦，我覺得係嘛？即係你做得咁鬼核，即係佢雖然佢嗤之以鼻係嘛，但係呢件事好核突啊嘛，超級核突啊嘛嚇，同埋你俾咗一個位係好廣泛嘅群眾都可以入嚟啊嘛。你譬如話你拉假設即係譬如拉即係咁講，譬如黃之鋒咁樣。喂，咁你世界各地你真係可能有啲人真係唔好理呢啲嘢，唔好理，覺得呢啲又即係政治唔理。但係一個就咁一個書店店員，你拉佢，喂為咩咧？喂嗰張相好震撼，Mandy 嗰張相好震撼咁樣。咁佢梗係唔想呢件事發生啦，亦都更加唔想即係台灣係更加會其實有受惠噶嘛，因為台灣就係剩翻一個能夠守護文字的自由嘅地方咯。咁最好方法。
點樣去破壞呢樣嘢？咪等你哋嚟，等你哋中台港又罵戰啦、分化啦、矛盾啦，再加上有啲香港嘅 smart ass 喺度，係咪有啲消遣論啊嗰啲咁嘅嘢咁樣？哇！咁咪就係因利成變。不過即係我又覺得我又唔係太擔心，但係呢件事我又覺得係即係少少意料到啊！我覺得即係會變成一個咁樣嘅即係消費論呢樣嘢。其實我好記得有啱啱翻過嚟美國有一次，即係又係咁樣同人哋啲台做訪問嗰陣時候，我自己未開台。咁有人問你覺得對香港人最好嘅出路嚟緊係咩啊？都諗咗一輪話，希望全世界都消費香港。Yes。你消費啊，冇所謂啊，有得俾你消費有咩唔好啊 ？Yes，哇，超好，同意。最好你消費我哋香港。你話我去台灣消費香港啊，攞去啊，我唔會少咁忽肉嘅，係咪先？超同意，係啊，係啊，所以我覺得俾人消費又點啫？即係嘅嗰單嘢咧，你如果向嗰個鬼怪嘅角度去討論咧，就好合理嘅。即係有邊個最唔想見到香港同台灣？嗰種唔好話大家一條陣線啦，即係邊個最唔想香港嘅事被消費喺台灣，亦都話俾人聽嗱，睇住啊！如果你引狼入室，最終結果就係變成好似香港咁。其實我即係諗翻轉頭，你諗下香港，其實成個浪潮咪就係由書店開始咯。咁啱林榮基叔佢又呢排過身，即係先至，我覺得所有時機就真係又翻返去一齊。即係去到最後，你覺得出版業喺香港，除咗三中商，佢一早已經部署晒自己嘅人。除咗佢三中商之外，仲有邊個可以捱到落去？我睇下幾時成品都要執咁解嘅。遲早啊，我覺得係啊，除非你貴咯。唔係佢樂意你貴㗎，即係佢咪即係嗱，佢得你喺香港繼續做生意啊嘛，你咪將嗰啲習近平新時代即係嗰個阿叔啊，睇到好 Q 感動嘅咧，哇好多金句啊！呢幾十年可以搞到咁偉大咁樣，或者個女仔就哎呀真係超前啊！即係嗰本書咧你咪擺，即係佢要你成品喺我香港做生意啊嘛，你就要食晒我套咯，你就要擺晒我套咯，呢個都係好共產黨 style 啊，係嘛？即係佢歡迎你，係咪不知幾咁歡迎你？係咪佢中意外資㗎？不過我要你幫我服務係啦。你服務幫我鹹咯，OK 咁樣，係啦，就係咁樣咯。係，咁我哋又講翻濱崎真水。我都諗緊嘅啦，係啦 ，OK， 係啦，服務性，點啊 ，OK， 佢實嗱，各位網友嗱，即係首先，成集都唔關佢事嘅，根本就係，咪咯，咪關事咁樣。嗱，首先我哋唔會播濱崎真水嘅作品嘅，有興趣你自己翻勾啦 ，OK 咁樣。咁咧就有啲網友唔知咩事咧，就話說佢前排就有個 post。咁我其實幾覺得咧係炒流量嘅，亦都非常成功，OK。係啦，所以我哋都消費下佢，呢個冇所謂嘅。咁我哋都好誠意我哋希望能夠訪問到佢嘅嚇，因為佢都係佢即係香港，佢已經香港身份證啦，佢香港人嚟嘅大佬係嘛？唔係就係因為咁，所以唔想搞到佢。唔會搞到佢嘅應該。我時覺得啲喺香港生活緊嘅人，其實而家同我好多人就好想搞到佢嘅。我覺得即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你繼續。我下流，唔好意思。唔係嘅，係我比較坦白啲。我啱啱先睇完一個有人訪問一個香港即係香港人走去日本拍 AV 導演嚟嘅，唔係演員。咁樣就係啊，咁就話佢作為一個導演咁，然之後分享佢自己經歷。佢話唔係喎，啲女優都即係覺得，如果大家睇到佢好血脈沸騰咁，其實佢係開心喎。你一定要咁樣去先能夠繼續呢個專業喎，即係我覺得我諗好難㗎，真係即係超困難。所以其實我有人都諗即係有啲人係咪開個 post 即係特登
引流量俾人鬧，即係可能佢哋本身已經係都好識得去群眾控唔係嗰啲叫觀眾控制。你咪講湯文亮博士啊？係，所以抵佢。我咪全世界最識引流量罵戰嗰個係特朗普偉大嘅係 Donald Trump 啦，係咪先？喂，嗱咁你講翻呢個賓奇老師佢咁講嘅，佢就有人問佢點解唔嚟台灣，咁佢就有講過就第一怕地震災難，第二咧就話中國打過嚟。其實我覺得呢個真係曲筆嚟嘅，呢個係驚個驚串啊，係咪呢個？你哋成日話中國打到嚟啊嘛，係咪先？我唔明，其實我唔係好明啲網頁，我諗極都唔明，其實佢呢下係好好回佢嘅，真係你好玩嘅，你話係啊，即係其實好多嘢可以玩，可以惡搞嘅，點解要動氣咧？其實我唔係好明嗰個動氣個位，即係唔好意思啊，OK，我 get 唔到。跟住就仲有話人工全亞洲最低，呢個係幫你講說話嘅，呢個係嘛？係咯。即係我覺得連台灣人自己都信人工低，咪就係咯，我都聽唔到，係好低啊，的確係啊，係咯，佢哋自己都信，哇咁搞錯！我哋明明如果講到經濟咁強勁，咁點解我哋啲人工仲咁低啊？所以我哋先頭半段嘗試解釋，係啊，金融開放啦，國際其實人工低個原因就係嗰個問題。係啊，咁但係我就諗咁其實佢呢番説話引嚟咁大反響，係即係當然有啲台灣人覺得人哋話我就唔得，我自己話我自己就得，所以我其實喺度都想留翻個問題俾你，都俾其他香港人。我哋時時都話香港呢樣嗰樣啊，即係如果有人話香港而家好唔掂啊，咩係咪都會唔開心嘅咧？好問題喎呢個，我就比較嗱，頭先我比較調轉啲啦，我係經常要面對相反嘅情況，就係好多人就話喂。因為係咁樣嘅being polite啫嘛，即係譬如話我知道你邊度嚟，我唔會話你個地方好西咁樣噶嘛，係咪先？唔通有人話係一度話你好好，而家好係啦，我反而即係有啲會直接啲咧，我係感動嘅。喂，而家香港完全唔同晒，共產黨打到嚟，你即係點啊？你真係識嘢啊！即係咁樣，反而好多就係話覺得為香港又唔係話好多都會讚香港嘅，即係譬如佢哋會覺得香港就係喂人工好似好高咁樣啊，咁我會講呢個代價乜嘢啦。咁然後有啲人就會話喂，其實香港而家點樣價咁樣，咁我喺我嘅角度如實反映啦，就咁樣嚇，所以就比較少啲咧，就即刻鬧你香港咁樣嘅。咁但係我又要諗下講啲乜嘢？我反而再補充一樣嘢，就係我覺得香港人成日都會好中意話，我認為香港係更加中意指向人哋。我覺得其實香港係應該要自省多啲，就係唔好成為一個即係黑人憎嘅一個人，尤其是。我講白啲啦，你而家要話俾人知，我哋唔係 Chinese，we are not Chinese 啊嘛，係咪？當你見到而家中國喺全世界都神憎鬼厭，係咪？當然聽聞話美國都喺特朗普帶領之下都係好神憎鬼厭，但係應該都未去到中國嘅。咁你就要話俾人知，尤其是譬如你喺日本我唔知 Simon 有冇咁嘅經驗 ，OK？ 即係聽聞啊，佢哋一見，譬如日韓都係嘅，一見到一個亞洲樣，佢會諗一諗先，你邊度嚟嘅嚇？咁當你知道你係，譬如如果係台灣即係即刻好面口如果你係香港都唔差，係啦。但係我哋呢樣嘢，我哋要自己去保持啦即係文明啊、禮貌啊、乾淨啊，即係呢樣嘢咯。咁你話人哋話香港，我就真係我係比較少聽到啲。可能你喺美國可能聽多啲，我都想聽多啲，真係係。其實你都要上多啲小紅書就有噶啦，係咪先？咁唔怪之我聽唔到啦OK。係啦，但係其實小紅書嗰啲會流出嚟噶嘛，會線出嚟噶嘛。即係我點解我咁諗就係，咦？當我哋話台灣人即係面對下現實咧。嗱，當然小紅書嗰啲批評香港係咪合理，我哋都仲可以講。但係嗰第一下情緒就屌咪得嚟咯。嗱，如果你講其中有小紅書咧，係咪上次有一個咪喺話咩香港貴定咩？係咪？係啦，係啊，都有啲咁樣，即係信你香港貴啊，或者香港度度都開行冷氣啊，即係開行冷氣咁你着到。咦，我係好接受喎呢啲，我好同意喎。係咯，我都好同意。或者咩話你香港人
下下都要排隊，咁中意排隊，係啊，你哋啊唔中意排隊啊嘛，我知道咗好耐啦，第一日啊，即係咁但係即係我都有陣時諗，誒咪住會唔會有啲批評都合理嘅咧？咁我即係雖然未見到啦，即係但係我哋都要有個咁樣嘅，即係我哋經已係最批評噶啦，所以我哋咪唔喺香港咯而家。其實我哋都會話自己係啦，我又諗會唔會有啲而家喺香港生活緊嘅香港人就覺得，亦都我都真係的而且確有人咁講，你哋走咗嗰啲啊，講到香港好仆街啊嗰啲，我又冇喎，有咩咁樣咯？唔係咁嗱，我呢度即係最後啦，即係我哋去到個節目嘅第4節啦。OK， 即係講。我覺得唔係個撲街係要講喺邊一方面啫，即係如果嗱睇你每人個比重都唔同，譬如話你話要揾錢嘅，可能真係仲係最好嘅噃，可能某程度上相對吓，咁但係你話如果你係一個重視自由嘅地方，咁咪撲街咯，好簡單啫嘛。咁然後香港好明顯就係好多人係揾錢多過自由啦。咁嗱，我唔會批評佢哋 ，OK， 因為我冇受過考驗嚇，Matt Damon 名句，你冇受過考驗嚇，我又未試過揾100幾廿萬年薪，然後你同我講，喂，唔好講嘢啦咁樣，可能我都會咩嘅噃嚇，即係可能你每個月揾50萬，然後你支出35萬咁樣，咁你好明顯你世界地方好多都揾唔到啦，尤其是呢班咁嘅狗官係嘛，跟住然後咁佢咪出賣良心咁樣，咁對佢嚟講，喂，佢睇嘅重點係錢。可能我哋睇嘅重點係文化、文明、自由咁樣，咁大家個價值觀都唔同。而家好多人去香港都覺得好好噶，即係摩天大廈啊，所謂五光十色啊，如果你講香港人就所謂人工高啊，所謂識嘢啊咁樣，咁然後我睇嘅就係喂大家喺度就係咪就係越嚟越腐敗咯，越嚟越禮崩樂壞咯。你揾幾多錢都好，你個指數幾高都好，你資產幾高都好，你發生一單宏福院咁嘅事，然後個政府可以完全負責任嘅，咁你幾有錢都冇用啦。我會咁覺得。所以咁你話我咁樣算唔算係即係叫做我唔係即係咁樣算唔算係叫做唱衰香港或者點啊？咁啊即係交俾即係大家自己有自己嘅諗法啦。呢個就係啊。我完全係即係開放嘅呢條問題，我係真心想知道大家有乜嘢反應，因為即係有反省啦，係嘛？即係見到有人講台灣，然之後台灣人會覺得你咁樣講我哋，咁我都明嘅，即係叫做想保護自己嘅地方嗰個心。明嘅。咁我又諗咁其實仲有好多香港人都喺香港生活緊。咁我哋喺外邊評論香港，我係諗係嘅，有啲嘢好離譜嘅，大家都有共識，知道一定點講。即係唔係話即係我為咗要滿足嗰個市場去咁講，而係即係大家都知嗰個係道德嘅標準嚟。咁但係有啲其他嘢可能係比較唔係真係道德層面。你如果嚟講話，哇，香港即係講經濟問題，咁係真係我覺得係要有碗話碗，有碟話碟嘅。好咯，邊有咪唔使拗啊？好咯，係咪先？邊個咁話唔好啊？時好時壞啦，邊度有經濟成日都唔好啊？係咪先？因為我唔會話你一直會衰到永遠啦。咁但係好嗰陣時咪好咯，唔好嗰陣時咪唔好咯。咁當然啲人就咁幾時先係好，幾時先係唔好先得噶。咁有一個好客觀嘅標準噶嘛。而家係未翻到2018嗰個水平，你點稱都稱唔到嘅，咁咪呢個就係一個 benchmark 咯。咁有啲人話你攞2018年比，點解唔可以攞2018年比啊？全地球都可以攞2018年嚟做一個時間嘅參考，唯獨是你香港唔得。好，呢個去翻咧，我哋節目一開始嘅時候咧，亦都係賓奇老師嗰個爭議，就係話嗰個人工嘅問題嘛，即係唔係台灣特別低，其實未必係，但係香港真係特別高喎，好多嘢都，即係好多香港都特別貴。頭先Simon講一句話泡沫經濟啦，我呢個咧，我哋今日未必有時間長講，我係好有興趣聽下你嘅講法，即係你嗰個泡沫係唔係意思就真係
我理解就話呢幾十年裏邊，因為香港受惠就係嗰個即係資金集散地，所有嘢都 inflate 晒，係咪咁嘅意思？而冇一個好實質嘅實體經濟支撐住呢樣嘢咧，咁樣樣。資本價格上升幅度遠高於人工上升幅度，呢個基本上就係其中一個病徵。而香港由幾時開始有呢個病徵咧？其實就遠在90年代已經有㗎啦，94年打後已經係咁。咁你如果用即係你其實都唔關97金融風暴事。97金融風暴 actually 係打斷咗一段嘅。不過97之後，其實人工增長係慢得好緊要。係啊，其實中位數都其實香港都有迷失10年嘅，香港都有迷失10年嘅原來。即係大家唔覺㗎咋。即係香港大概係由2002到2012係其實係嗰10年。而家你諗翻轉頭，咦？有冇啲咩特別嘢值得講咧？即係如果你講經濟上邊，好似真係冇乜嘢特別好 sharp 嘅，你可以攞出嚟。其實香港 miss 咗成個 Web 2.0。如果你但係香港就即係呢個你可以話我認為啊係即係英國留咗嚟嗰個架構，就俾呢個港共政權發揚光大，成為一個維穩嘅最好嘅生態系統，就係你有資產階級同埋有專業人士，再加政府公務員，因為佢哋係受惠到嗰個泡沫。咁但佢哋係成個社會嘅中堅核心。咁佢哋受惠嗰個 inflation 嘅話，咁佢唔會想拱冧佢噶嘛。所以呢個咁嘅穩定，直至我認為就直至去到19年咯。即係19年當中產都發覺頂唔撚理順嘅時候咧，咁就開始就出現危機。咁然後個極權就用重手啦。咁啊成個而家就逐個支柱咁剝冧啦，即係專業啊。法治啊、制度啊，就逐個波冧，即係我嘅自己睇法係咁樣咯，係啊。其實如果你諗翻咧，由大概都真係15、16年開始啊，其實中國已經開始講走資啊。你再數早少少，咪有別讓李嘉誠跑了嘅。如果大家數翻大概14啊，我冇記錯。咁其實嗰幾年已經，其實佢哋係咪都聞到味咧？梗係聞到味啦。李嘉誠最早走嘅，係。咁但係你去到最後嗰幾年咧，走去邊咧？走咗嚟香港嘛。所以嗰期咪有啲癲價買地啊，走去買到連香港嗰單地產黨都話：哇！呢個價就真係我都唔夠你玩啦，你哋自己搞啦。咁嗰個維持咗幾年，其實你如果話北京走去強壓地搞香港咧，我諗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佢唔想香港成為境內嘅一個境外基地咯。當然啦，係。其實重點唔係驚，即係英國、美國得鬼閒走去顛覆你咩？從來都係啦。顛覆你嘅一定係你自己北京自己入邊嘅派系鬥爭啊嘛。佢唔想你派系鬥爭有一個咁樣嘅避風港，可以用香港㗎。所以嗰陣時又揾古惑仔劈嘅劉進圖啊，又搞銅鑼灣書店啊，即係大家將呢啲嘢要串埋佢去諗整個大局嘅搞香港，絕對唔係因為陳同佳啦，係嘛？陳同佳絕對係俾人攞出嚟做一個藉口啫。呢個就係林鄭月娥落地獄嘅最主要原因啦。即係建基於一個慘劇就為北京服務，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諗翻轉頭，成件事就係北京係個。即係佢哋好唔安心，明覺得喺咁近佢哋版圖有一個，可以為所欲為嘅地方，因為而家啲派後鬥爭啲嘢喺呢度搞起上嚟，佢咪死，所以佢先至做低。呢方面我覺得而家佢好安心啊，即係全面管治，警察全面，紀律部隊全面管治，我覺得好安心啊！而家佢覺得仲有邊？其實嗱。而家唔安心嗰啲人係邊啲咧？即係走唔甩嗰班地產黨啊嘛。其實佢哋以前都諗住即係香港你都要靠我哋揾食啦，係咪先？而家心諗靠你哋揾食，係啊。點知人家唔覺意，你又影響下我哋啲政治啊？所以其實佢哋係冇噶啦，有咁耐風流，有咁耐折墮。即係講緊係佢哋嗰陣嗰啲唔使同佢擔心。但係呢個就絕對影響到成個經濟產業鏈嘅中後。啲人話換血啊咩啊，第一個要換嘅都唔係換我哋
中層啊、基層嗰啲嘅。中層、基層嗰啲係副作用嚟嘅，係佢哋真係最想換嘅係嗰班管治階層，係換器官，係不過通常換器官嘅過程咧，就可能會即係換一個差爛嘅器官咧，咁你嗰啲表皮啊、微絲管嗰啲就可能會壞死先咁樣樣。所以嗱，我哋唔係要點樣詛咒我老實，我話想香港好嘅 ，OK 係咪？香港越有錢冇所謂㗎，咁反正我哋都有客仔仲喺香港，係咪先？但係即係我哋分析嗰個情況，呢個有經濟學嘅分析。係咪？即係經濟學就冇嗰個出於咩心呢樣嘢嘅嚇，咁啊即係呢個我哋講翻。咁但係而家香港，我又覺得其實其實真係好堅韌喎。我又覺得你嗱，好多人都會講就係話，即係譬如著名嘅葉秀亮博士咁成日都講就係，你一河之隔咁樣，都好多人講啦。一河之隔，你香港啲嘢貴啊嘛，人貴地貴咁樣，咁但就係保持到個差距咯，係咪？因為香港係企到，但大陸係繼續捲噶嘛。咁你中國大陸繼續捲，但都香港都頂到喎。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嗰個資產價格都頂到，可能嘅原因即係除咗有錢走過嚟落嚟啦，可能係走錢啦，即係個底係真係厚，即係累積咗咁多年嘅財富咁樣。即係呢兩樣嘢，即係我睇下 Simon 啊，即係會唔會之後有啲分享啊？我諗其實最簡單，如果你講 asset 咧。asset 本身係冇個價格係冇意義嘅。其實 asset 最終你點樣去定個價錢出嚟係個 income generating power。係。如果你 asset generate 唔到 income 嘅話，嗰件 asset 你話價值連城，都未必一定係真係可以有個 market price mark 到俾你。好啦，咁你話香港咁多年嚟積落嘅財富。你話真係實際嘅資產係咩嘢？係啲地產樓咯，主要係樓咯，係啊。咁你咪睇下商業房地產咩事？係嘛？咁你住宅話佢住宅冇事喎。嗰次我講起呢件事，有人話咁冇得講，你夾硬都要將商業房地產拉埋嚟講。咁但係我話嗰個就最能夠反映到你真實嗰個經濟活動。你睇寫字樓嘅租金，你睇商場嘅租金，嗰個基本上就係你 GDP 入邊我哋最大嘅嗰啲成分嚟嘅。唔係講嗰啲租金啊，租金都大，但係你直接係關乎於你嗰個製造價值嘅能力㗎，係咪先？你住宅其實係一個好低增值嘅資產嚟嘅。如果你諗翻轉頭。即係好低增值嘅意思係你唔會話因為我住咗喺嗰度，然之後收入增加，你好少有啲嘢，你係一個好穩定回報，基本上係純粹係一個 consumer products 咁滯嘅嘢。咁即係話你去到最後咧，你係冇一啲我哋叫做能夠即係製造出經濟產值，仲有交易嘅產值嘅一啲活動嘅話咧。其實呢個都係閉翳，即係你話香港經濟有冇一個結構性問題，梗係有啦。你尤其是而家北京，其實你話係咪好睇個股市？我哋而家就一路都係靠股市食飯啦，其中一樣嘢係咪？即係好多都係。好啦，而家就話，香港股市又翻去第幾位啊？成啊！近來又講 IPO 幾勁，近來又講話 IPO， 真係大佬啊！我哋而家講 IPO 嘅金額。你真係唔好講笑啦，因為美國而家開始嗰啲 IPO 係天文數字。以前我哋已經即係你好快你就會發覺原來我哋嗰啲所謂大嘅 IPO， 我一睇咩啊，幾百億叫大啊，幾百億叫大啊，即係知唔知道過咗呢個2021年之後嘅世界？即係嗰次我哋經歷咗一個 IPO 寒冬5年啦，而家我哋寒冬蘇醒之後，嗰啲銀碼全部 mark 過晒嘅標準，加多2個0啦已經。嗰啲係泡沫嚟嘅嚇，香港嗰啲係嗰啲都冇啊，嗰啲唔係個講法就係泡味係幾濃嘅。美國嗰啲係泡沫，香港呢啲因為背靠咧就係祖國嗰個 AI 發展嚇，所以嗰啲係實淨嘅，嗰啲係走前景嘅嚇。係。明嘅，咁泡沫都其實即係點講啊？
泡沫都可以等大家興奮一輪嘅，即係而家連嗰個興奮，我覺得都唔係好興奮，即係大家或者個標準低好多咯。25000啊，喂25000啦，未見過咩？你好似第一次見25000咁嘅啲人，即係我突然間覺得個 expectation 低咗好多。係啊，咪呢個都勁，呢個期待管理都勁，小確幸咁樣喎。係啊，係咯。25000都已經好似哇要開香檳啊！哇25000開香檳，咁如果好似沈大嗰啲講嗰啲位，你點算啊？即係大佬啊，你睇下其他周圍嗰啲股市去咗咩位先啦？大家唔可以用翻以前嗰啲 benchmark，即係你用翻以前嘅 benchmark 嘅話，就反映實你已經進入咗嗰個迷失年代。同埋即係香港又再進入迷失年代，陰公。冇泡沫爆破嘅迷失年代。係咪就咁流氣？一來就呢個 A 股化啦，即係有啲人講法，唔知Simon同唔同意啦？係 A 股化都係。咁因為你成個唔係咁好明顯，你嘅成個 underlying asset 同埋個資金流向都係受呢個即係呢個你嘅偉大強國影響嘅話，咁你固之然你嗰個市場反應同 A 股個表現都會越嚟越同步啦，呢個好合理啊！就係咩？咪半死不活咁樣咯。OK， 咁但係一來即係冇理咁亦都我亦都覺得好多香港人其實可能就唔係好特別，即係少咗好多人特別理嘅。即係我覺得炒股票啲即係同你直通車嗰個年代。係咪？即係去到個嗰啲街市阿嬸、牛頭角順嫂都炒股票咁樣，咁我諗亦都有啲唔同咗咁嘅樣。咁反而嗰個樓價就可能會即係影響多啲人啦呢個。咁但係我自己即係大家知道，我而家近排就即係 brand 緊一個概念就叫 PYM， 即係保障你嘅資產啦。咁我有提出一個概念就係話，就算25000又好，27000又好，28000又好，35000都好咁樣。其實有一次Simon 講嗰個資產價格個意思嘅就係話，即係咁又點咧咁樣？第一嗰個你嗰個資產呢個資產價格嚟噶嘛？咁但係第一樣嘢就係你講佢有冇即係有冇實質嘅收入啦。第二樣嘢就係你袋咗落袋先再講啦，即係呢樣嘢袋咗落袋拎得出去使到嘅先再講啦。即係除非你話唔係我完全閉環嘅 ，OK， 我係完全係大灣區生活嘅咁樣得 OK 咁樣。所以點解中共就好想你哋閉環大灣區咯，所以點解而家咁多政策係咪？即係你眼中就好似話覺得會俾佢捲死，佢眼中咁你北上消費，我喺對佢嘅機能嚟講，佢係有着數噶嘛，因為佢係吸緊你嗰啲你嗰啲財富噶嘛。嗱，你幾十年累積嘅財富，喂，而家咪受惠大灣區咯，係嘛？所以佢係用即係佢嘅痛苦，佢嘅快樂就建築喺你痛苦之上咁樣。咁呢個就究竟香港整體嚟講會唔會有冇呢個咩意識咧？咁樣咁就我就觀察啦呢樣嘢。係，同埋即係你頭先提咗幾次捲咧，其實捲有一個好明顯嘅現象嘅，即係捲呢個字唔係大陸出嚟啊。首先即係係咩？如果呢個台嘅朋友睇，捲呢個係原本係一個社會學嘅概念嚟嘅，就係當時有人研究印尼嗰啲農田啊，發覺你多咗人去耕田，人嘅勞動力投入多咗，但係你個田種嚟種去都係嗰啲嘢，你知嘛？你唔會多咗好多出產噶嘛，就係勞動力投入不斷增加，但係你嘅產出嘅增幅係唔能夠相應地增加。咁你人口增加係一種勞動力增加啦，但係你同一個人原本做8個鐘，同埋而家要做10個鐘，做12個鐘，都係勞動力增加嘛。咁點解無端端提到呢一點咧？港交所諗住延長交易時間係嘛？係。呢個都係一種捲嚟㗎。嗱，唔係話贊成反對呢單嘢啊。我有啲 friend 係話，有乜所謂啫？咪增加咯，全世界都係咁㗎啦。而家嗱，即係我明佢嘅諗法嘅。佢甚至乎都唔係成日睇住 intraday 炒嗰啲，佢買咗唔放嗰啲人。我話你買咗唔放嘅，其實一日開幾個鐘頭市關你鬼事咩？你又真係咁鬼死有意見嘅。咁但係我自己純粹觀察呢個現象，亦都見到係真係呢個捲嘅問題，其實
喺用唔同形式地喺香港都係出現嘅。係 involution 啊，有英文字啊，呢個唔係一個俚語嚟嘅，即係唔好大家都見即係大陸用得多就以為係佢嘅。involution 係一個即係應該係唔記得40年代定50年代一個社會學研究嘅一個即係觀察嚟。如果用翻同一個觀察擺落香港，我覺得最直接嗰個延長交易時段。呢個用內 exactly 係就係卷啦，係啊。當然仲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啦，咁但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幾好嘅一個例子。最後咧有答埋啲網友啦，就話咧就俾我呃咗入嚟睇嘅咁樣，咁咧嗱，正所謂呃得你一時咧，都唔呃得你好長嘅，咁我哋就呃到咁上下啦，咁啊多謝呃到咁上下啦，都成2粒鐘，我覺得我都話一開咪就至少講啦。多謝大家願意受騙多謝大家俾我哋去欺騙咁啫。有人講咗密碼添啊，請人食翻個麵啦。冇錯啊，即係內行啊，transcript 仲高手。OK， 好啊，嗱，有啲網友咧今日就回唔到咁啊，但係我哋真係好感謝你哋嘅留言啦，因為我哋就冇乜事前預告嘅咁啊，同阿 Simon 咁樣，咁啊，大家即係都開心睇我哋咁樣去輕鬆西門吹水嘅話咧，咁樣就係咯，真係幾輕鬆喎。同你做節目其實好開心啊！你係多謝，因為你會笑啊。其實我好想學你，即係好 hyper 好開心嗰種。呢個叫以笑遮醜啊嘛，因為冇辦法，因為你即係唔夠嗰個專業同埋涵養，所以咧就唯有要插科打諢，就係咁樣啦即係好似 Simon 咁樣，唔使咁多表情嘅，即係因為賣嘅就係真功夫即係 content 取勝 ，content is king。即係咁啦，好啦，AI 年代都玩完㗎啦。喂，無從禍延3代咩料嚟？我見到好似熟。係啊，佢成日都好興奮嘅，佢都係OK。喂，好啊，嗱，咁啊就不定期，我努力就久唔久約下 Simon 咁樣，咁啊得咁啊，久唔久就我哋可以咁啊吹下水啦。下次睇下芬奇老師係啦，係咪真係上面？喂，約佢啦，我哋可以講，因為我想講，即係我。真係人生認識嘅一個 AV 演員，係男人嚟嘅。哇，仲勁，係，仲要係由 AV 演員最後開咗間製作公司，佢有名，佢出名嘅，即係大家要 Google search 嗱，蝙蝠俠大家識啊 ，Batman， 係，佢嘅綽號係 Buttman，OK，BUTTMAN， 係阿叔嚟㗎啦，即係已經上晒岸。我有一次見佢，哇，拖住個女朋友咁正，當然一睇就知都係明星嚟㗎，都係佢哋行業嗰啲明星。然之後佢係 UCLA 經濟系畢業嘅。呢啲就係真係70年代，呢啲真係勁啊！勁啊，看眼我哋即係連係其實我同佢傾，喂，其實而家今時今日你哋嗰行仲有冇得撈啊？乜嘢對佢哋嘅打擊最大啊？呢個留翻有機會有緣再講。女優經濟學OK 咁樣。女優我就唔識啊，男優我識得一個。OK，好嗱，咁啊感謝大家咁啊亦都首先大家即係可以多謝大家支持我哋啦，李世民頻道同埋我嘅私新聞咁樣，有緣嘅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吹水。OK，咁啊亦都希望呼籲我哋號召賓奇老師希望有緣我哋能夠採訪到你OK， 好，下次見。OK，拜拜。拜拜。大家好，我係 Kelvin。想收看最新關於理財投資嘅資訊，記得訂閱財富 BB 班 YouTube Channel。呢排好多人擔心好多問題，打擊跨境投資、非法開戶，會唔會導致資金外流？仲有通脹加息、泡沫股災，點解跌咁多？人升我唔升，等等等等。喺2019年，我觀察地緣政治嘅變化，主要係中美關係。我提出港股將會拾級而下，之後5-6年，港股跑輸同區所有主要嘅股市。2025年，我提出資金流入日韓台，之後3個股市升70%至1倍以上。到今年2026年，睇住局勢發展、經濟數據，我認為價格嘅上落經驗唔係最重要嘅風險，攞唔攞得翻錢先係最重要。PYM 避險逃生門。我哋揾咗好多風險嘅資訊，搜羅咗唔同嘅平台同埋工具，希望可以幫到大家。
保障你哋嘅資產。想獲取相關嘅資訊，可以上呢個 QR Code 嘅網站，或者 email 俾我哋 wealth@ccstudio.media， 標題 PYM。未飲過或者唔知道格魯吉亞酒嘅朋友，呢個課程係為你而設嘅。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 ，Kelvin 會輕鬆淺白咁為大家介紹格魯吉亞酒嘅特色同埋獨特之處。課程裏邊仲有品酒嘅實用知識，同埋最新嘅格魯吉亞酒單介紹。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經已上架，唔好等啦，即刻開酒！5月30號前仲有限時優惠，2款2送1套餐任你揀。A 餐買任何2款送1支 Shulman 嘅 Kingsmarali 半甜葡萄酒，原價128蚊。B 餐凡惠顧300蚊以上，送 Kelvin 嘅1小時遇上格魯吉亞酒課程，價值美金18蚊。另外，如果單購呢個課程嘅，就會送你 eShop 100蚊嘅換領券。查詢或訂購，馬上 WhatsApp 俾我哋85291660926。大家好，我係 Kelvin。由於香港嘅罪案越嚟越嚴重，騙案橫生，保安局局長講，1至10月每日超過100宗騙案，增幅超過50%。講過係咁就好啦。CC 工作室懇請大家盡量提高警覺，保障自己嘅私隱財產，唔好俾啲匪徒有機可乘，唔好再加重政府嘅負擔。Patreon 馬上轉私隱設定，電郵、社交媒體更換密碼。如果你認為你任何一個賬戶有風險，直情成個鏟咗佢，包括 WhatsApp、Signal、IG、TG 等等，盡快將所有資金調離危險嘅地方。你對我哋嘅支持重要，但你哋嘅安全更加重要。盡我哋嘅公民責任，打擊全香港最大嘅犯罪集團，人人有責。